下載轉賬信息，感應和諧響聲，靈異道探索平行空間。又翻嚟靈異道啦！大家好，我哋又係力奇啊！我係 Alice，我係珍妮花，我亦都係珍妮花。啊咁驚嚇？係我亦都係 Alice。哦 OK，係啊，你係啊珍妮花，亦都係 Alice。係幾無謂，係同埋無聊咯。唔好意思啊。冇錯啦，咁啊，阿力奇頭先帶出咗我哋今日嘅題目啦，意識戰爭，真係搞到我亂晒大龍啊，係咪啊？係啦，係啊。好啦，咁點解我哋今日會講呢個題目咧？咁其實呢個題目咧，我哋都花咗好大段嘅時間咧，去理解究竟個高靈想我哋講啲咩嘢咧？係咁我哋終於理解得到啦。聽都未聽過意識戰爭。係。咁意識戰爭係啲乜嘢咧？對於阿 Jennifer 嚟講，你聽完呢個 topic 之後，你感覺如何咧？我自己已經打緊仗，都已經講咩啊？係咯，喺度上邊。好。咁可唔可以清楚啲講俾大家聽，你裏面點樣打緊仗法咧？平時其實我哋日常生活成日都會自己打自己噶啦，即係想做一啲嘢或者唔想做一啲嘢，中間就會出現咗好多嘅意念啊。咁究竟到最後做唔做到咧？會唔會因為呢一啲念頭出咗嚟之後，會阻礙咗我哋前進咧？係啦，呢個就係平時自己嘅感受咯。好。咁你頭先正話，你話聽完個題目咧，你就打緊仗啦。係。咁可能你都喺度理解與唔理解之間，係咪？係啦。OK。咁好啦，究竟意識係咩啦？意識係啲咩啦？同埋咁點解會戰爭啊？係咯。係啦，咁我哋要理解一下。咁對於你嚟講，即係你哋嚟講，你覺得意識係啲咩咧？意識 conscious 啦。係咯。係啲咩？念頭咯。你諗嘅任何嘢咯，都係一啲意識嚟嘅。咁你覺得個意識係被動定主動嘅咧？可以被動，可以主動。係啊。OK。睇下你係喺邊一個方向度睇。係。咁你自己裏面但凡淨係講我獨立個個體，我呢個人個人裏面有冇被動同主動嘅意識存在咧？同一個時間有㗎。有㗎。例如咧，有冇例子啊？例子就係好似之前咁講啊，我哋未講過人腦同元神對話嘅。係。咁嗰度已經係有類似有兩股能量喺度講緊嘢。係。咁講嘢個過程中，其實咪就係有機會係抗衡緊。用喺個意識層面上面一路抗衡緊咯。係啊。咁意識咧，我哋講緊係有啲可能我哋知嘅意識啦。即係譬如話我而家喺度做緊節目啦，係咪？或者係我喺度思考緊，咁究竟我要下一步係做啲咩嘢啦？咁我係會即係思考緊，咁去諗下一步。咁呢個成個過程都係有一個念頭，我想要點，然之後就再去決定我下一步係點。咁跟住我決定嗰個答案嗰個下一步咧，有啲位係可能係我諗出嚟嘅，有啲嘢咧就可能係我接收翻嚟嘅。上一次咪講過修法嘅。係啊。咁所以咧，喺我自己裏面內在出現嘅意識，就唔一定全然係真係我自己裏面產生出嚟嘅意識嘅。得唔得先？有機會係外在。係有機會係外在，但係我以為係自己嘅意識，接收咗翻嚟，接收翻嚟嘅意識。嗱，我簡單啲言之，唔好講到咁 we 混啦嚇，有啲睇唔到嘅嘢，我講啲睇到嘅嘢。打譬如有冇試過睇醫生？有，我有試過啦。好耐未睇過啦。我試過睇醫生啦，好耐之前啦嚇，撞車。咁跟住咧就當然係半邊身咧，啲關節啊各樣都有啲唔妥，要睇物理治療。咁啊去到半路中途要翻嚟香港，咁冇物理治療睇啦。咁啊嗰陣時咧就走去睇西醫。咁因為你瞓唔到覺啦，咁我覺得咧身體又唔舒服啦，你個人咧係平瞓唔到。咁你就一定要去睇西醫問下佢，我究竟發生咩事咧？係咪？咁當其時嘅西醫咧就幫我 check 晒所有全身 check 晒啦。然之後佢嘅結論係話幫我聽，小姐你係有
精神緊張，俗稱精神病。係啦，跟住佢就俾咗鎮定劑我食。哇！咁我嗰陣時就真係未學 energy 啦，我唔知道咩叫鎮定劑啦。咁我抱住一個一半係懷疑嘅心態啦，但係亦都係有好奇想知道鎮定劑食咗之後係點嘅。咁係啦，咁我就食咗我人生嘅第一次鎮定劑。係啦，好似打咗懵仔針咁，好懵，係直頭咧 wing 到你係嗰個實際嗰個腦部運作好似停頓咗咁樣，即係唔好慢，好遲鈍。係，好啦，跟住咧，我話咁我瞓唔到覺喎，醫生佢就俾咗安眠藥。咁我就食咗我人生嘅第一粒安眠藥，亦都係最後嗰粒安眠藥。我未食過嘅，點解？可唔可以講多啲啊？食安眠藥咧，冇錯，你係可以瞓覺。係，但係你瞓覺嘅質素咧，我可以形容係非常之差，越瞓越攰。係，好攰。咁當然啦，喺一啲狀況底下，我真係一世即係。都俾一個睡眠瞓唔到嗰個折磨嘅話咧，可能我瞓嗰個狀態嗰個瞓嘅過程咧，總之我瞓到就安樂啦咁。但係好似我哋呢啲爛瞓嘅人咧，我哋好清楚係熟睡嘅感覺係如何。係瞓覺最好嘅 quality 嘅時候係點嘅時候，你突然間俾粒安眠藥我去試下瞓覺咧，我就知道瞓覺。唔係咁嘅，好似搞亂咗，好假嘅，好假嘅瞓覺，好似假死咁。即係我食咗粒安眠藥係我瞓咗，但係我個精神係好混沌嘅，即係你瞓醒咗冇嗰一種哇爽啊，冇嗰種咁樣感覺，唔爽嘅一啲都咁。同埋我見食咗安眠藥嗰啲人咧，即係如果 keep 住食嘅咧，佢哋會依賴咗，然之後食一粒唔夠要再加藥。係啦，我試過下啦，但係唔。咁我會咁形容嘅，當其時個醫生咧嘗試用精神衰弱或者精神緊張啦嚟enroll 我嘅，即係想用呢個意識意念安加諸喺我身上。係，但係由於我係實在係一個曾經試過瞓得非常之熟睡嘅人，同埋亦都曾經試過係身體健全嘅感覺係如何。所以我係唔認為我食咗嗰兩粒藥可以令到我翻去我以前嗰個狀態。所以我食咗一次之後咧，我就已經唔再食，然之後我走去睇中醫啦。但係意志薄弱啲嘅就不斷食咯。係啦，咁你就第一場嘅意識戰爭咧，即係喺醫生同我之間嘅嗰個意識咧。咁我就贏咗啦嗰陣時。咁如果意志薄弱嘅，可能輸咗咧，你就會一世攬住晒啲鎮定劑啊、安眠藥咁。咁攬住自己有病嗰個。如果我個念頭係好啊，我有精神病，咁咪每日都越嚟越精神咯。係。咁得唔得啊？呢個諗法可以嘅，係啦，可以嘅。係咯。係啦。幾輕鬆。係。如果你係已經係精神病處於一個咁厲害嘅狀態嘅話咧，其實基本上你係講得啱㗎，你開心就得㗎啦。係啊，所以通常嗰啲人咧就係入咗精神病院咧，然之後俾人照顧嘅啫嘛，基本上係啦，即係唔需要有啲咩唔需要做㗎啦。我有啲不知幾清醒啊，清醒過我哋。好清醒㗎，入去住一排跟住出翻嚟，有人餵我食咯。精神病啫嘛。係啊。係咯。嗱，我哋言歸正傳啦，講完笑啦嚇。咁啊，跟住我就去睇一個中醫啦。咁跟住嗰個中醫個意識就贏咗我啦，因為佢話幫我聽你因為撞車，所以你咧嗰個胸骨咧就紮住咗個心，一個胸骨咧就紮住咗個肺，咁你個骨咧頂心頂肺咧，所以咧你就係瞓唔到係正常嘅咁。跟住佢咧就即係當然要使咗好多錢咧，幫我拍翻正啲骨咧，然之後就暢通翻晒咧，就終於瞓到覺啦，就冇咗嗰種所謂嘅精神緊張啦。咁我係乜嘢藥都冇食啦，就只係拍個骨啫。咁啊，做咗一啲針灸咁樣咧，就搞掂咗啦。OK，咁呢一個就係我一個講俾大家一個小故事，就係話曾經我自己親身經歷嘅，就係即係如果我稍為意志薄弱啲咧，喺西醫嘅角度去游說咗我嘅話咧，我呢一個意識嘅戰爭我就輸咗啦。咁我就係贏咗我自己因為我清楚知道仲有好多其他嘅治療方法，咁我就會嘗試用其他治療方法咧，係真係翻嚟啦。Back to normal 啦，係啊，好彩，係啦，好彩，唔係就傻咗啦已經。咁嗰次之後咧，就令到我對西醫有一個好大嘅改變。係啦，咁我就唔係真係完全依賴西藥啦。即係當然啦，你要由一個由細到大都係食西藥嘅人，到你
要完全唔食西藥咧，中間你要有個過程噶嘛。係有啲掙扎。係啦，咁我就處於有好多次嗰個意識嘅改變。無論係接收定係發放，去令到我咧去改變我嘅念頭，然之後到我依家我真係唔食西藥啦咁樣。OK，咁當然啦，而家我哋咁樣講咧，就會好多人喺度爭議嘅，係咪？咁我先唔講究竟西藥有冇用先，因為西藥一定係有佢嘅用處嘅。但我想話俾你聽就係話，當你食咗嗰樣嘢翻嚟，我可以幫到我手做一樣嘢，但係同時間原來有好多手尾跟。譬如話喺 detox 嗰方面，即係我要喺度排毒嗰度我要做好多功夫嘅時候，咁你就要去衡量究竟呢個藥我有冇其他方法咯？係咪淨係得呢一個方法？咁但係要改變呢個概念咧，喺我哋意識層面上其實要做好多功夫嘅。係嚇。咁就係要拆除翻晒我之前被種下嘅嗰啲意識球掹啦。係，你可以講下個古仔。我有個朋友係就係長年累月都食西藥去舒緩或者係嗰一刻止痛咗佢嗰個痛症。係啊，但係其實完完全全冇處理過，係啊，冇處理過㗎。佢由頭到尾即係佢嗰個係不治之症嚟嘅，即係冇得醫㗎啦。喺西醫嘅角度，中醫都好難醫嘅。即係中醫可能你針灸可以舒緩，但係佢會能夠根治都好難嘅，係啦。咁所以佢咧一痛咧，佢只係不斷食止痛藥。咁但係咧，你止痛藥咧，其實食咗喺個身體裏面咧，你係有個毒素喺裏面，你係好難釋放嘅。你要做好多 detox 嘅功夫啊嘛，佢先可以釋放。咁而佢咧係冇處理過㗎。咁但係佢要點樣處理啊？佢其實痛喺邊度嚟？嗱，即係咁講，你個病有痛，佢已經係一個表達，即係一個表徵嚟嘅啫。痛本身話緊俾你聽，喂，呢一度唔該睇睇佢啊 check 佢啊。肌腱故障，唔該。唔該，肌腱故障。喺埋你面前。好啦，你個肌腱故障，你應該點啊？睇下部機咯。修理啦。咩問題影響我呢架機會咁樣失靈啦？係咩問題會令到我有呢個故障啦？針對性地去改善、去修理、去揾個源頭出嚟，揾翻個源頭出嚟啦，係咪？而唔係我求其揾，譬如你。揾啲螺絲塞咗去，或者黐啲膠水就當冇事嘛。明白。係咪？咁而家就係話個機件故障，我求其塞住啲嘢，等佢唔好聲嘈咧，佢唔嘈，我當佢冇事咧。咁就唔代表嗰個故障本身你面對咗佢，你解決咗佢。咁佢嗰個戰爭位喺邊度咧？因為你擺脫唔到我哋人類嘅概念，係真係有西醫呢樣嘢。我哋自細教育就係話有病睇醫生噶嘛，病向淺中醫嘛，係啦。咁如果我唔食西藥去解決我個問題嘅話，你要我接受其他去解決嗰個問題嘅話，你就要有新嘅概念或者新嘅意識種入你自己度，去拆翻你舊有嘅概念，你先可以深信呢樣嘢。所以當中都係講緊你信與唔信嘅啫嘛。係咪？就係咁嘅啫。所以你自己個意識或者個意念強嘅時候，你就會信咯。係啦。或者你對嗰樣嘢，你落咗你嗰個意識嘅振頻喺你身體裏面嗰樣嘢好強嘅，咁你咪信咯。如果嗰個意識振頻喺你身體裏面係好弱嘅，咁你咪唔信咯。而意識係點嚟咧？係我由細到大不斷喺度接收發放當中醞釀出嚟噶嘛。上集講過啦，我哋本身係一個收發器嚟噶嘛。係咯。咁你每日接收緊咩嘢意念？發放緊咩意念能量？咁嗰啲嘢已經係蘊含咗喺我裏面儲存咗喺度噶啦嘛。咁你就要嘗試，點解我哋要 purify 啊？要淨化，就係你要喺裏面嘅所有嘅意念意識係大清洗。即係釋迦牟尼個故事裏面講過掃塵除舊啦嚇，就係話你每一日你要去修練修行啊個過程，你就係點解要自觀咧？就係將自己裏面嗰啲塵垢掃除啊嘛。但係每一日要做噶，因為你每一日都係接收緊信息同埋發放緊信息噶嘛，即係所謂接收緊意識同發放緊意識啦。咁所以咧嗰個即係有痛症嗰個人啊，我哋朋友啦，就喺嗰個意識上邊其實係已經係掙扎啦，即係已經係打緊交、戰爭緊噶啦嘛。因為好多時就係話選擇性相信，即係咧有到有啲位咧，其實好猶豫，佢究竟得唔得㗎？因為佢冇即時見到嗰個效果啊嘛。咁就已經嗰個咁嘅念頭即係唔覺意就俾佢入咗咁樣。但係我好簡單話俾你聽啦，
當嗰樣嘢有機件故障嘅時候，你要嗰個機件嘅故障可以完全修理好，係要有個過程噶嘛。咁即係話佢要嗰個機件故障完全唔出聲嘈到你嘅話，佢要由頭到尾你要一層一層一層將嗰個故障去修理，可能唔啱嘅嘢要摒除，跟住加入新嘅概念各樣，你要去處理咗嗰嚿嘢個根本個根源，你先至可以真正處理咗個機件故障噶嘛。你唔能夠話哦，我而家拆咗一層啦 ，OK， 好啦，好似行順咗啊，但係佢仲有聲。好啦，然之後你可能你個念頭都有半信半疑啊，跟住咧我嘗試再好啦，我行多少少，我又再做多2下嘅修補工作，但係你都可能仲有聲咁，因為本身佢係壞咗噶嘛，其實係咪？咁跟住你就開始又再多啲半信半疑，點解仲有聲嘅嚇？然之後你再去處理嘅時候，你覺得個聲音唔係喺你預期當中咁快速地解決你個問題嘅時候咧，你就會選擇咗快速嘅方法啦。跟住你就翻返去食西藥噶啦。係啊，結果你嗰個問題又係冇解決啦，再加重咗你嘅負擔啊。係啊，成日都話西藥係快啊嘛。係啊。佢咪最厲害嗰樣嘢係啦，係快俾你見到，係收鼻水咁樣，揞住咗你隻眼啫，掩眼法，好快做咗個掩眼法啫。同埋有機會其實佢可能要其實個機件啊，有機會啊，我要去到一個即係好混亂嗰下，跟住先會突然間慢慢去平靜翻，即係等同於可能我有個腫咗一嚿發咗一嚿嘢，其實係要去到一個位發到一個頂點，咁但係咧你未去到嗰個位咧，以為越嚟越嚴重，就已經俾你見到，喂嗰樣嘢越嚟越嚴重，已經呢樣嘢已經話嗰個療法已經話唔得啦，跟住就要去揾另一樣嘢，即係例如西醫即刻收翻佢。個問題係咧 detox 啊，如果你係咪就係話咯嘅話咧，就係要去發啊嘛。你本身就係已經有好多毒喺裡面啊嘛。係啦。係好似阿力奇講得好啱㗎。咪就係要將嗰啲毒發晒出嚟咯，排翻晒出嚟咯。或者好似發燒咁樣嘛，你譬如小朋友發燒，佢燒到某一個度數，佢就自然而然就會跌翻落嚟㗎嘛嗰度。但係你唔覺得人係好擺脫唔到，就係話佢發個過程，佢頂唔順就係嗰個過程咯。其實係驚嗰個過程令到佢就依賴咗其他嘢。呢個咪修行咯。呢個其實就係一個修行咯。當然我哋呢一度唔係話去抹殺西醫，因為西醫都有佢精辟之處嘅。喺一個係啦緊急嘅過程裡面，其實西醫真係幫到手嘅。但係我哋要有即係有啲所謂嘅自然療法嘅幫助，或者中西合璧嘅幫助，去令到佢有嘅不足去補償翻，或者治本咯。係啦，係一定要治本啊嘛。咁我譬如話食咗西藥，我真係有個毒素喺裡面嘅話，我真係去排毒咯。嚇，咁而意識咧，其實完全就係可以幫到你咧，去我哋所謂嘅吸毒或者排毒嘅。你諗下我頭先講嗰大扎嘢。佢每一個意識念頭就係影響緊你點去選擇，你個選擇嘅過程當中，究竟我喺度係吸收緊啲咩，排放緊啲咩嘢，發放緊啲咩嘢，即係唔好睇少一個念頭。由你細個即係你父母開始種你嘅第一個念頭開始，其實佢已經係我哋叫做drive 緊你啊，主宰緊你去行唔同嘅道路啊。咁所以當我哋打坐咧冥想啦，其實我哋唔係淨係打坐冥想，我哋亦都要去清空我哋嘅思緒，將我哋嗰啲意識，將我哋嘅念頭清空佢。點解要咁做？就係因為唔好俾一啲固有嘅概念或者信念去控制框咗我自己。如果你真係想我哋所謂嘅自在啦，其實真係要係全然進入沒有界定啊。空性啊，你係喺嗰個層次上面去理順翻自己嘅能量，去令到你嗰個意識可以係好穩定、好靜啊，唔好嘈喧巴閉，俾 N 咁多個意念嚟，你都唔知行東定行西咁，令到你好混亂。你就要穩定翻自己落嚟，去重新去選擇你接收同埋發放咩意識。所以我哋今集講意識戰爭咧。你留意下，真係五花八門啊！無論係我哋內在定係我哋嘅外面，都係產生好多唔同嘅意識戰爭啊！每一日無時無刻都係發生緊嘅。咁我哋下一節可以再講多少少例子俾大家聽。好，下一節見。